我同細佬一齊玩尋蛋遊戲，細佬揾到隻金蛋。細佬尋蛋遊戲揾到，我同細佬一齊玩尋蛋遊戲，細佬揾到隻金蛋。我同媽媽一齊用朱古力做復活蛋。媽媽，朱古力，復活蛋。我同媽媽一齊用朱古力做復活蛋。我同爸爸一齊用復活兔公仔佈置屋企。爸爸，復活兔，佈置。我同爸爸一齊用復活兔公仔佈置屋企。耶穌受難節嗰日，媽媽喺教會唱詩。耶穌受難節，教會唱詩。耶穌受難節嗰日，媽媽喺教會唱詩。復活節假嗰陣，我同家人一齊去睇復活節巡遊。復活節假，家人，復活節巡遊。復活節假嗰陣，我同家人一齊去睇復活節巡遊。我同家姐畫咗好多隻蛋，之後就去玩滾蛋比賽。家姐畫滾蛋比賽，我同家姐畫咗好多隻蛋，之後就去玩滾蛋比賽。你哋嘅國家又係點慶祝復活節嘅呢？國家點慶祝？你哋嘅國家又係點慶祝復活節嘅呢？家姐唱詩。尋蛋遊戲。